彩電、空調，原來金屋藏嬌係咁嘅。你又開胃啦！我金屋藏 B 咋？如果你唔係有咗個肚啊，你呢世邊有旨意住到咁靚嘅豪宅啊？呢個單位我租開俾個男人嘅，佢用我嚟包二奶，而家玩厭咗啦，俾一層樓我，你接手咯。喂，老婆啊，一個月幾萬銀租個樓，俾佢住，嘥唔嘥啲啊？我哋上面有房啊，而家咁咪即係蝕晒水。你啊真係近得佢多啊，懵晒啊你！擺佢喺我哋自己屋企，咁我啲雀友嚟到，我點同佢哋交代啊？啊，我話呢個係我老公嘅，係同我做姊妹啊！而家我就有個肚啊，同佢一齊啊！呢真係懵閉閉嘅。我貪樓上樓下近便啊，咁有啲燉品我可以親自攞俾佢食啊嘛，工人我都唔想俾知㗎。哇，老婆你都用心良苦噃嚇！你啊，唔好諗住啊近水樓台啊，享齊人之福啊！我安咗機關㗎啦呢度。咦？咩機關呢？嗰啲貞操鎖咧，舊時就鎖喺女人嘅身上邊嘅，而家科學昌明就愛嚟鎖住個門口，呢叫密碼鎖。哦，幾多個密碼還是叫口號嘅？到時你咪，芝麻開門咁咪得咯。哎呀，老婆啊，你唔好玩佢好唔好？佢啲大陸妹嚟啫嘛，我乜都唔怕，最怕火警啊！火警佢就變燒豬噶咯，咁搞法。你咁緊張啊！火警嘅時候你咪第一個撲落嚟咯，攬住個兩仔乸通地碌一笨。阿長哥話唔緊要啦，如果真係走火警咧，我嗌芝麻開門，你落嚟救我咧。阿漢啊，恭喜你終於開鋪頭啦！好啊好啊，大伯，恭喜你啊！呢度地方好好，好旺啊！希望係咁咧。大力嚇，做老細咯喎嚇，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嗱，以後做出力小食嘅老細咧，就要出多幾分力啦，知唔知道啊？梗係啦，得啦，佢大個仔，佢知㗎啦。炳啊炳啊！你哋三多啲燒肉咧，真係不同凡響啊！唔怪得啊，間鋪頭咁屈質，到而家仲未執笠。喂，你食緊豬腳仔，你就唔好講咁多嘢，因住啃死你。阿福，過嚟。咩事啊？你而家係咪學咗大聖嗰啲嘢？食碗面反碗底啊？啊？我做咩賣我哋三多啲燒豬俾人啊？唔係啊，我收到佢1倍錢㗎。真係？斬得佢一頸血，叻仔。公公啊，我啊，我嚟呢度最出名咧就係波霸奶茶，我叫阿大力沖2杯俾你哋飲下咧。好啊好啊，大力波霸奶茶。嚇唔得喎，阿爸！我今日因為太緊張咧，已經掀爆咗3個玻璃杯啊！誒，大聖哥啊，大聖哥沖咪一樣。係咯，客戶服務部經理做得幾耐得幾耐啦。老婆啊，原來想吃回頭草好難啫。好馬不吃回頭草啊！你呢隻係冷馬嚟嘅，家陣騎虎難下你見步行步啦。阿大力哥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咁早都搬到喎，犀利啊！好似大力啲有為青年啊，唔單止做呢啲小食店嘅，做其他嘅行業都一樣係手足留意嘅。福哥啊，唔好再讚我啦，我今日已經好開心啦！我咁大隻未試過一日裏邊啊，俾咁多人民讚㗎。係啊，以後嚟呢度啊，我請你食雞翼尖，唔收錢。好，做嘢啊！喂，大佬，睇下大力咁開心咧，應該唔知佢家姐嗰啲血淚史嘅。梗係啦！如果小梅個肚有咩事啊，唔單止間鋪頭唔掂啊，大力都玩完啦。唉，四肢發達嘅人咧，通常就頭腦簡單嘅。如果有咩事，佢都唔會自殺嘅。有嘢呃你就呃啦，呢度都唔知過唔過得到97。你話啦，呢笪地方係值得幾多錢啊？幾十萬啫嘛，就買咗一個仔，買咗一個女人嘅心，真係陰公啊！仲買埋個夢咧，個老豆同佢細佬嘅美夢啊！不過阿梅係個咁好嘅女仔呢，個天一定會俾條好路佢行嘅。你哋講我個乖女阿梅係嘛？講起佢嘅真係乖啦，去到美國咁遠啊，成日打電話翻嚟問候我㗎。又有電話嚟啦，梗係佢啦。喂，大姐啊，你到咗冇啊？係啊，呢度好成功，好熱鬧，仲熱鬧過過年啊！阿妹，點啊？凍唔凍啊？嗰邊？呢度好凍嘅，周圍都黑蚊蚊、冷清清嘅。你哋唔使擔心嘅，我呢度啊好宏偉嘅，門又大，狗又大，仲有士兵做保鏢添誒。爸爸，我同你講幾句。哦，姨想同你講我。
阿梅，你喺邊度啊？你自己小心啲啊！阿梅啊，做女人要自己愛錫自己啊！我好好，我冇事啊！我每日咧都飲謝骨湯啊！出邊隻狗吠啦，我唔同你講啦。拜拜。哎呀，佢收咗線。唔好，都唔好覺得自己慘。話晒我哋金屋藏 B， 我哋大陸人咧最緊要就係金，比其他同胞已經厚厚多啦。唔好傷心，安胎，瞓覺。喂，阿豪啊，影得清楚啲啊！啲餅錄像帶啊，俾你阿姐同姐夫睇㗎。得啦，老豆，放心啊。今次啊，我哋有今日咧，完全係你阿姐，所以以後啊對佢好啲啊，知唔知道啊？梗係啊，得啦，影啊！咦，細佬，白兔仔咁嘅你？唉，我話你對眼紅晒啊！係咪眼紅我開間鋪頭大過你嗰間咧？哎呀，好咯，兩兄弟啊，邊有隔夜仇㗎？嗱，拍下膊頭做翻手足咁咪好咯。啊，係啊，元朗啊，嗰笪地又賣咗啦，你哋嗰房人啊得你兩個啫嘛。阿13叔公話想親手啊交錢俾你哋喎。嗱，揾日啊，你兩個約埋一齊，翻去探下佢老人家。唔使預我，好仔就不論夜田地嚇。我而家你發咗達啦，亦都唔使預我。係啦，一個係李彪漢，一個李彪炳，即係大 B 同細 B。我而家睇到你兩兄弟互相照應咧，我就安樂晒咯。雖然我同你伯爺咧就唔似得學你兩兄弟咁有血緣關係嘅，但係喺族中咧，我哋係好好兄弟嚟㗎。叔公啊，係啊，你講過㗎。你話你細嗰陣時咧跌咗落田，整斷隻腳，阿老爺孭你跑足2個鐘出省揾鐵打啊嘛，呢啲叫做手足情深啊嘛。可惜你伯爺早死，冇嘢留低。而家睇見你哋手足同心，互相照顧，佢九泉之下亦都安樂晒啦。即係唔好狗咬狗骨啊，大 B 細 B。你哋太公咧就分咗啲地，大概就係有63000幾啊，好似63000咩1蚊咁嘅。嗱，叔公，得，阿嫂啊，你係女人，你啊比較細心啲嘅，你負責分俾佢哋啦。叔公啊，你休息下啦。啱，手足情深，其利斷金，簽翻個名啦。哦。叔公啊，真係犀利啊！90幾歲噶啦，仲咁精神，仲耍得太極喎嚇。所以話咧，你哋好學下人啊！人哋叔公啊，唔發脾氣，唔鬧人，唔掹整，心境平和，所以就延年益壽咯。你明唔明啊？細 B 大 B 咪大伯。我啊不嬲都好臨善，又唔記仇，我肯定長命百歲嘅。阿哥等埋我啊！唔使急啊，細佬，我會等埋你噶啦。阿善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初識你嗰陣時，成日踩架單車車你上山？唔知依家有冇力咧嚇？我啲細路細嘅時咧，我都日日踩單車送貨出省嘅。不過我諗而家我喺單車咧就都唔夠你咁努力㗎啦。啊，不如租架單車嚟踩翻轉啦！好啊，日月落嚟棚下。哎呀，唔好啦唔好啦，
比賽咧實有輸有贏嘅，我費事你哋打交收場啊！你哋兩個啊，真係大細路咁啊，我都冇晒你哋收。嗱，總之同你哋分咗呢啲錢咧，我就功成身退噶啦。總數咧就係63,231蚊，咁啊每人應該得到31,615。嗱，仲剩1蚊喎嚇！哦，俾咗細 B 啦，我費事佢話我大蝦制啊！唔好，你啱啱大陸落嚟，你等錢使你呢去。你等錢使多啲。我個女嫁得咁好，我間鋪頭啊都大過你間三貨咧。係，我個女雖然嫁唔到有錢佬，但係好在個個都見得光喎。你個女，依家唔知喺度做緊乜嘢咧？哎呀，我個女啊，而家喺美國住緊堡壘，做緊皇后。發你個春秋大夢啊！好啦好啦，唔好嘈啦，我等錢使，呢1蚊啊借俾我啦嚇。誒唔係，要借錢同大耳窿借，我哋唔好受人恩惠嚇，俾你。唉，我都發咗達啦，你要走佢，你要走佢啦都話。做咩啊？喂，你唔係啊嘛？我都未碌你棚牙，你就俾隻手教我碌？我冇事，我冇事啊！唔係喎，阿炳啊，點解你個膊頭唔見咗嘅？我不嬲都長短手噶啦，我而家中意扮長臂猿咁揈下揈下，幾過癮啊！幾過癮啊！長臂猿啊！乜你個頭唔痕咩？等我同你拗下頭啊！哎呀，又話手足情深，係都要搞到損手爛腳就真啊！老老實實啦，你要我成日煲埋啲鷓鴣湯俾你飲啊，我唔掂噶。得啦得啦，有我喺度。二嬸啊，好彩得你啊！我真係諗唔到可以信邊個先打去3多俾你啊！我都係做緊人哋阿媽，我知道陀仔好辛苦噶。其實我都諗到你係有啲嘢噶啦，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同人講嘅。以後就由我嚟照顧你。一早叫咗你噶啦，揾個口密啲嘅親戚嚟睇開睇埋噶啦。正話好彩啊，你未暈得晒，仲識嗌救命。如果唔係而家實行1屍2命啊！養寵物啊，都要啲愛心啦，何況係一個離鄉別井嘅大肚婆。我咁都仲算對佢唔好，我為咗你啊，成日要孭住個水泡，日日要泵氣啊，我又唔去得跳舞，又唔去得打牌，你仲想點啊？一日5餐燕窩粥啊，我仲對你唔好？董太啊，你做好人做到底，喺度停車啊！你平時個眉頭冇咁皺過，有嘢煩住你啊？嚇！真係估唔到，到咗而家呢個年代啊，仲有人為咗2餐溫飽，就求其去跟一個男人㗎。最閉翳嘅就係，佢完全唔覺得呢個問題係一個問題。喂，你講緊咩啊？你講緊阿毛？
啊，唱晒5毫子係嘛？呢啲咁幼稚、咁無聊嘅嘢咧，你老豆我就唔會做嘅。阿女嚟幫老豆打簿。咦，大伯？喂，老豆，二叔咁啱，我以為你約埋添啊。係啦，乜原來你都中意人嚟銀行打簿㗎？有錢啊，梗要儲入銀行啦，擺喺個袋啊，好容易使晒嘅啫。一個人冇乜錢咧，最好就做個定期嚇，借得閒度有多少息收下。啊，我哋打簿嗰啲係港幣嚟嘅，要使咧就使美金嘅。定期啊，你存咯。睇你個樣啊，都唔係大戶嚟嘅。唔係大戶，我打開本簿可以打死你啊！咦，個電腦好似壞壞地咁嘅。係咯。老豆啊，你喺度等陣先，我嗌人睇睇個電腦。Grace，你過嚟幫幫手啊！老豆，我 check 下。哦。喂，老丁入咗半斤呢啲燕窩啊，700幾蚊1兩咋？哇，咁平啊！梗係啦，董生佢就係做老豆咯喎，咁開心，咪賣平啲咯。邊個係燕窩莊老細啊？唔通肥頭耷耳嗰個？就係。女婿嚟喎。喂，小姐，你想買燕窩啊？開聲咧，我同佢講一聲啊，佢打個大折扣俾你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佢個老婆啊係我女嚟啊。阿叔，你唔係講笑係嘛？你邊生得出董太咁大個女啊？得啦得啦，唔該晒你哋嚇，你哋翻去做嘢先啦。喂，老豆乜董太唔係大姐咩嚇？啊大伯，你又話打簿嘅，個電腦整好啦。阿祥又話去美國，原來翻嚟香港做大生意嘅咧。不過你啊真係唔係咧，包個咁老嘅姨奶，你點對得住我個女啊你啊？黐線嘅！對唔住啊，有冇事啊？老婆，咩？個天有個水波跌落嚟喎！水泥坐喺老婆，快啲行啦！喂，好啊，同我 keep 住個簿仔佢。好啦，喂，標冷我，標冷我，你搬寶啊！大伯，阿祥，喂，阿豪，你個紅簿仔啊！阿祥，你本紅簿仔都唔要啊！阿祥，咪俾埋我本你睇啊！阿祥，哎呀，冇追啊！哎呀，冇追你睇，是但啊！冇錯，你聽我講啊！你個女啊，用自己嘅肚換一個水泡，佢都係為咗你，唔希望你臨老唔過得世咋。嚇！我個女冇去美國，你係唔抵得我，故意中傷我個女嚟打擊我嘅。我中傷你，你個女係姨奶，通街通巷都知啦，淨係你哋三父子。老豆，你冇事嘛？你冇爆出嚟啊嘛！阿豪，同你老豆翻我屋企，我依家好興啊！我又對住你阿爺嘅成班，同佢再拗過。老豆啊，人係咪人人都知道小梅係姨奶？唔會啊，唔可能嘅。小梅係大婆，個老伯爺婆先至係姨奶。大姐點會咁蠢㗎？咦，大伯，你隻身隻腳啊，不如同你睇完醫生先再講啦。睇鬼睇馬咩？腳仲唔死得人㗎？衰你咁鬼賤，應該撞到佢，勾跛佢隻腳。二叔啊，你講下嘢啦。其實你阿姐咧都係嚟到香港先至知道自己係姨奶咋，佢唔想你哋三仔爺一場歡喜一場空，咪應承嗰個乜鬼嘢長哥長嫂幫佢哋補一隻香爐躉出嚟。嚇，咁個女你都話打跛佢隻腳，你真係食咗千年懵仔丸啊！老豆啊，我係佢老豆，我拗跛佢雙腳，我最多孭佢翻大陸，養佢過世啫。老豆，大伯，開車！你睇佢，你睇佢係咪仲惡過你老豆我啊？隻腳跛咗都仲咁惡嘅真係。隻痛腳俾人揼到咁硬，俾着我啊，心痛出唔到聲添啊！
嚇？我有啲事要出去啊！嗱，你頂住檔嚇。咩？我一個頂9個咯喎！阿媽，呢排真係又雞又蛇啊！咩又雞又蛇？又偷雞又蛇王啦！哇，仲偷埋3多啲雞，哇，仲有煲湯嘢，你有兩頭住㗎？唔好亂噏嘢啊！喂，係，哦，等陣，阿媽，咩事啊，細媽？哦，緊要嘢喎。細媽，咩緊要嘢啊？嚟！老豆督爆咗得1000年毒瘡，而家唔知點收科啊！阿爸，點啊？斷咗邊隻腳啊？唔好理啦，入醫院先啦。喐啊！冇斷到唔使去醫院。冇斷？阿豪，你阿爸俾車撞斷咗隻腳嘅，你知唔知打電話嚟啊？我係抌低小食部唔理，即刻趕嚟呢度。你可能講大話？我叫佢咁做嘅。你知道我有事啊，你都撲到嚟啦。你家姐知道我有事啊，更加會飛到嚟啊！啊，家阿爸你唔捨得大姐離開我哋咁遠，你掛住佢咧，都唔知你哋玩乜嘢，親情大試驗啊！阿豪啊，老豆個樣咁嚴肅，真係唔似講笑啊！我記得佢1年只有4日係咁樣嘅啫，嫲嫲生忌死忌，媽媽生忌死忌，係嘛？你仲記唔記得前年啊？除咗呢4日之外啊，老豆仲有一日啊，會樣一樣咁嚴肅。梗係記得咯，咪姐夫嚟我哋屋企提親話娶阿大姐嗰日咯。老豆仲千叮萬囑啊，叫姐夫好好咁樣對大姐。係啊，如果姐夫對大姐唔好啊，我哋唔會俾好日子佢過噶嘛。要你揀，你要小食店抑或要家姐？梗係大姐咯，由細到大啊，大姐唔食都俾我食噶嘛。又係大姐打電話嚟報平安嘅時候，你做咩唔聽啊？我聽咯。頭先你同大力講嗰番説話，同大姐講多一次啊！老豆啊，細個邊年執你翻嚟㗎？邊個唔俾人拐帶你去湖南做乞衣㗎？啊？聽。喂。阿豪誒，點解你聽電話誒？阿爸同大力生意好好誒。老豆頭先撞咗車，而家入咗醫院啊！醫生話佢傷得好嚴重啊！點解會咁誒？你冇睇住佢嘅咩？老豆情況危殆，而家仲未到個危險期啊！阿姐啊，你快啲翻嚟香港探老豆啦！喂，死啦！阿爸不得了啦！開門啊！老豆啊，咁我哋而家點啊？佢大帝園等阿梅呢個二奶出嚟。正話喺銀行啊，飛身水泡喎，哇！真係醜過油型啊！好在我食得燕窩多啊，哇！幾機靈啊，汁生得幾好。喂，長哥啊，我阿爸而家好危險啊！你快啲翻嚟放我出去睇阿爸啊！你估我姓董傻㗎？正話你個牛精老豆啊，追我9條街喊打喊殺啦，而家話我危殆入醫院。車撞到啊！佢真係好危險啊！你快啲放我出去醫院啊！求下你啊！你而家喺美國安緊胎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去咩醫院啊？等我講啊！喂，你黐線㗎？去咩醫院啫？唔係嗰啲醫院除嗰啲藥水除啊，會影響個胎㗎。你神經嘅咩？我好掛住阿爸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去醫院了解情況先再講啦嚇。你唔放我出去，我喺窗嗰度跳落去啊！阿梅，崔醫生，放我出去救我啊！做乜嘢啊？阿豪頭先打電話嚟，話阿爸入咗醫院，好危險啊！哎呀，點會咁㗎？頭先見嗰度好地地嘅喎。你仲好講，啲嘢都係你做出嚟㗎。哎呀，依家咪叫你上嚟收拾殘局咯。點解局局都係殘㗎？唔好講咁多啦，想辦法開咗把鎖佢啦。鎖點開啊？喂，做咩你？做咩？你打劫啊？打劫？我問你啊，點解揾把鎖韞住嗰個侄女啊？你快啲開咗鎖放佢出嚟啊！長哥，我求你啊，放我出去啊！求你啊！你懵嘅咩？先前講明啊嘛，你唔生咗個仔出嚟唔出得門口噶嘛。我再見阿爸，醫生，我求你。阿梅啊，你冷
靜啲先嚇。喂，呢度私人地方啊，你哋好扯啦，咪有報警㗎？哦，報警啊話啱啦！我告你，我告翻你轉頭，話你非法禁錮。你知唔知咁樣鎖住佢，萬一火燭，佢會變燒豬㗎？嚇！長哥啊，我只想見阿媽一面啫。長哥，我應承你，如果我見到阿爸冇事，我話俾佢知，我即刻坐夜機翻美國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你啦！喂，行開啦！你咁阻住我點開啊？係啊，你冷靜啲啦，你有大有細㗎，你老豆冇事㗎。開門！哇！你黐線㗎！開門啦！我有緊要事啦，開門！我交更啊，唔該下㗎啦。開門！你死唔緊要啊，顧住個肚啊，得過咯啊！長哥。佢見到我眼紅紅，會穿煲嘅。我而家喺美國住大樓養翻狗，應該好開心，唔應該喊啊！又似你啦！長哥，我求下你啊，借條車匙俾我啊！你做人唔好咁激動啊！用乜嘢沖親個胎氣啫嚇？就算你老豆死啊，都唔好見佢啦！啊，拉翻上去啦！喂，你講嘢啊！係咯，睇你個樣咁敦厚，乜你咁冇本心㗎？嚇，冇本心，點會揾咁大間豪宅嚟收起佢啊？呢咪大陸妹唔係貪錢啊？點會咁甘心俾我哋踏住你啊？你姐夫啊！喂，打死佢啊！老豆啊，你學咗大力啦，佢不嬲最聽你話㗎。好，我冇事啊，你哋翻去啦，我走咗冇事㗎啦。阿妹，唔好走，阿力阿豪，大家姐翻啦，家姐，大姐，翻嚟啦，大姐，唔好啦。阿梅啊，我哋翻屋企先啦，翻屋企慢慢傾啦嚇。係咯，大陸妹走啦！你搶啊！喂，得啊，明搶啊！你唔帶到佢扯啦，佢要生條仔先走得㗎。大姐，跟我，阿姐，我唔 friend 啊！呢度先我屋企啊！冇錯，你所以話人賤家係天生㗎。喂，打梅啦，拉開佢啦，梅，拉開佢，拉開佢啊！食橋，快啲，食橋，拉佢，快啲嚟啊！你踏入呢間屋一步，就以後唔好叫我阿爸。阿爸啊，7個月之後就會一天光晒㗎啦！翻去啦，喂，翻上去啦，行啊！阿妹，唔好阻住我啊！佢哋非法緊我個女啊！阿妹，我唔識佢哋㗎，佢哋非法闖入私人地方，打3個狗，拉晒佢哋。哎呀，今日嗰班護衛真係離晒譜嘅，拉撞，咧我都無辜被害啊！哼，嗰個飆冷汗又係嘅，自己都咬咗柴啦，仲揾隻腳喺度撐下學李小龍，撐到通街都臭晒。唔係話咩？如果我係阿梅咧，我就一定匿埋屋企唔出嚟噶啦。喂，老豆你做咩？叉燒餅，我雖然係黐你食黐你住啫，但我都睇你唔起啊！嚇？呢支千年藥酒係有情義有骨氣嘅，你啲無情無義嘅人唔配用㗎。係啊，人哋大伯一家已經夠晒慘㗎啦，仲喺度講埋晒啲風涼話，一啲同情心都冇。咩啫？喂，呢啲報應係自己應得㗎喎，關我事。阿福，係個雪嚟俾我潤一潤。
唉，個千年毒瘡都俾你吉穿咗啦，都夠潤啦，唔使咯。係啊，公公啊，介唔介意整支鐵打走嚟俾阿大伯醫下內傷啊嘛？哦，唔介意，醫大伯啊嘛，有血性嘅人應該用㗎。哦，哇，又關我事？喂，老婆啊，你自己諗下，你做得啱唔啱啊？點解唔關你事啊？老豆，你衰多口啦，今次都幫你唔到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一個二個當成我係千古罪人啊！又唔係我害成佢咁嘅，又唔係我介紹阿梅去做二奶嘅。如果唔係你呢支搞屎棍啊，人哋大伯一家唔會咁醜。哎呀，呢啲咁嘅醜事啊，遲早會臭通天㗎啦！嗱，唔係話黑心啊，如果我係阿梅咧，我今日特登嬲嗰個阿長同個大婆出手，咁於是乎咧就大家拉拉扯扯、打打撞撞咧，就可能咧撞鬼跌咗個仔，咁啊一天就光晒啦！咁其實董家祥嗰啲咁嘅人啊，邊度值得借個肚俾佢生仔㗎？你哋都係樂乖喺度陪爺爺嚇。爺爺，我好眼瞓啊！嗱，如果阿姐打電話嚟咧，你話佢知，我話當我冇生過佢。仲有，你叫佢以後唔好再叫我做老豆。阿爸，好啊，聽電話。喂，係咪大姐啊？爹哋啊，阿姐啲無情力，你冇打親你嘅。你啊！你打我咁多下真係好無情啊！我細個點食晒啲嘢，點解你都唔會打我嘅？大力啊！你知唔知點解叫大力啊？食嘢多多，做嘢少少，個拳頭啊好似沙煲咁，一個唔覺意咧會打死人嘅。有乜所謂喎？佢係衰人嚟噶嘛，打死人都抵啦。傻仔啊！打死長哥唔緊要啊！你打死長哥，你要坐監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日坐監咧，就咩前途都冇晒啊！我咩都唔理啊，大姐，我唔做小食店啦，我唔做個體戶啊！你平平安安、開開心心我就得噶啦。阿姐啊，你點啊？翻嚟先講啦。阿豪啊，以後阿爸咧就要靠你照顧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啦，大力咧淨得鋪力啫。你唔同啊，你又聰明又叻仔，你睇住佢哋啊，知唔知啊？學孖哥話齋咧，忍一時之氣，風平浪靜嘅；退一步，海闊天空嘅，知唔知啊？7個月咧，好快脆過嘅啫。阿姐啊，老豆而家好嬲啊！你唔聽老豆話啦？你唔使講嘅，阿爸啲脾氣咧，我最清楚。佢下咗啖氣咧，就冇事嘅。阿姐啊，你同阿爸講話，我呢幾個月咧就當。辛苦，飲杯汽水啦。唔係喎，老豆，你又中意飲蔗汁喎，去飲咁。我而家中意飲汽水得唔得？哦，得。啊，大伯。今日唔做生意啊？咩啊？
大開中門又唔做生意，玩蝕本嗰科啊！嚇你班行晒人馬，咁咪少我個唔少啊！喂，你咁啊想走啦？件事係因為你多口而引起嘅，你坐定定啊，同人哋收科啊！唔得啊，一定要傾。哦，打你，喂，走住門口，喂，哇，唔好亂嚟啊，唔好亂嚟！哇，原來你哋集中晒咁多人，準備拖我做人肉叉燒包。你又想啊？你啲賤肉可以做叉燒包？唔好亂嚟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半個鐘頭如果唔係安全行翻出去，即刻有差人嚟啊！嚇，我條命好矜貴㗎。我個女條命啊，仲矜貴啊！你喺我哋屋企使咗幾多錢啊？我還翻俾你。嚟，我積蓄喺呢度啦。嗱，你攞翻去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以後啊，佢生仔生女都好，與你無關，我孭起。嚇，你咩？你全部嘅身家得嗰10零萬，其中10萬我俾你嘅禮金，你竟然用我啲籌碼嚟大我，你真係呢啲啊，呢啲係訂金嚟嘅，其他啲錢我逐個月還翻俾你。係啊，喺度扮有骨氣添係嘛？講老實啦，老外，你俾個女嫁我啊，無非都係貪我啲錢啫。你知唔知喺上面啊？你管廁紙啊，你個女係管房㗎。你睇你個細仔頭大冇腦啊！我係你千載難逢嘅財神爺嚟㗎，我勸你唔好搞我啲檔攤啊，賣你後悔莫及啊！喂，我啊呢世人啊做嘢永冇後悔嘅，我而家乜嘢都唔要，淨係愛翻個女啫。聽到未啊？邊個要你湊錢啫？我齊過嚟，我喐啊！先富足而後知榮辱嚇，你知唔知佢圖咩啊？孭住幾10萬㗎，俾着我啊，我都唔知臨錢係乜嘢啊！莫講係廉恥，雖然係你哋唔係貪錢啊，但係佢貪咧。阿妹，我問你係咪貪佢啲錢？阿伯，我好錫你哋啊！你放我幾個月咧？大姐啊！聽到未？聽到啦！貧不與富鬥啊！嚇！你嗰10零萬啊，就想孭起佢？10零萬留翻到阿姨腳啊你！你冇亂嚇！喂，呢條數我孭晒佢，我拖塔都索嚿錢翻嚟還俾你。喂，我唔識你㗎，呢啲係我家事啊，我啲事唔使理你啊。哎呀，你個好，呢啲事我唔理，但我侄女嘅事我要理。叉燒餅啊，有冇調轉槍頭啦？咁係啊嘛。阿福同阿安仔細個嗰陣時啊，有啲外人嚟蝦佢哋咧，佢哋都會聯盟嚟對付我個人。呢個標冷汗咧，佢幾盲塞啊！我係咁噶啦，我呢世人啊，都係自力更生嘅。自力更生，你哋唔好拗啦！你啲自力更生啊，黃秀，你啲自力更生發晒毛啦！你人哋食得多，你要中毒啊！我中毒死咗啊！我都要攬埋我啲親人死。好啦，一人少句啦。好，我唔出聲，我唔出聲。你好啦，啦。多謝，阿妹。多謝。